育兒唔能夠依賴學校假手於人。今集我哋一齊嚟學習點樣做好家庭教育。歡迎收聽爸媽成長型 Podcast， 我係莎莎。今集好高興請到前香港新聞主播廖美詩小姐 Rachel 嚟到呢個節目，先歡迎 Rachel。Hello，莎莎你好。我先同各位觀眾介紹一下 Rachel 嘅背景。Rachel 嘅人生好精彩，佢曾經係新聞記者，之後轉型成為大型企業嘅傳訊主管同埋企業家，成為咗兩個女嘅母親之後呢，就讀咗好多育兒嘅課程，成為咗一個家長效能訓練 PET 嘅導師。俗語話咧，生仔要考牌， Rachel 就真係考咗個牌，仲可以頒證書俾其他家長添。Rachel 係咪啊？係嘅，係嘅。我知道 Rachel 移民咗去加拿大之後呢，仲有拍 YouTube， 好多加拿大嘅香港人呢讚佢係真新聞女王，因為佢會為當地嘅政策發聲。所以我覺得無論喺訪問方面定係育兒方面呢，都有好多嘢想請教 Rachel 嘅。莎莎其實真係千祈唔好咁講，我只不過都係一個兩個青少年嘅媽咪啦，同埋其實做家長係一個即係好艱辛一門，真係一個學問嚟嘅。咁所以我覺得藝術有少少好難掌握啊，冇話所謂絕對的正確或者不正確，但係學問就係你真係有辦法可以學。咁我其實即係自己都係一路學緊咯，所以係一個同行者啦，而唔係有任何專家，因為喺教養嘅呢個範疇裏面太多唔同嘅方法，你可以去睇同一件事情。咁不過當然，即係我哋好希望揾到一個適合自己、適合小朋友嘅方法，係有效嘅方法。我覺得呢個先係核心咯。不如你先同大家分享一下你兩個小朋友而家幾大呀？14同埋12歲。兩個都係青春期階段。我記得咧，你同我分享過，你以前都嚟過美國做交換生，之後就去咗加拿大讀大學，係咪一畢業就翻咗香港做嘢，好似我咁啊？係啊，當年即係我對唔住，我應該係早好多個世代，我都唔敢講。但係當年嘅90年代啦，香港係好繁盛噶。咁而當年嘅加拿大經濟係都幾弊嘅，所以咧，當年嘅我哋呢啲太空人家庭啦，其實父母都係喺香港嘅。咁其實都預咗一畢業啊，即係做咗要做嘅嘢之後咧，就係返香港正式起步嘅。呢個係當年嘅心態。咁有啲咩特別原因令你帶埋小朋友再次回流返加拿大？咪就係因為小朋友咯。但係好簡單，但係即係講落就好簡單。當然，我要揾呢一個答案，我要揾出呢個方向咧。我係經歷過好大嘅低谷，好大嘅深淵。用咗都幾年時間先至覺得，咦，呢一個係一個正確嘅方向。其實我同你都係一樣，呢幾年先至回流返美國啦。咁我想問下，有啲咩因緣際會你會讀家長效能訓練 PET 嘅課程啊？其實我未讀 PET 之前咧，PET 係我好後期讀，我都算係一個幾積極發奮嘅媽咪嚟嘅。咁我至少我以為自己係啦。咁喺個女出世，我就已經開始報班學做家長啊。哇！佢未讀完幼稚園咧，其實我已經讀完咗Montessori parenting 啦，什麼正向管教啦，後來又讀埋mindful parenting 啦，play therapy 啦。咁我覺得係好厲害。我以為自己好厲害，應該係咁講，係我以為啫。咁我覺得自己啊，即係讓小朋友去獨立啊，佢有能力去管理自己啊，發掘自己啊，係做得幾好嘅。我係好能夠放手，俾佢哋兩個去揾佢自己嘅一團火啦，變咗佢係相對自發自律。但係其實每一個家長都有自己嘅痛處，都有自己最不能觸碰嘅弱點啊！你其實係要到嗰個位，你 hit 到中咧，你先知道其實原來我係未得噶咯。我可唔可以八卦下咧？你兩個小朋友係屬於咩氣質嘅？即係好容易湊嗰種啊，定係高需求啊？兩個係完全不一樣的。咁但係我覺得每一個小朋友，我真係覺得每一個小朋友咧係個天咧，
即係度身訂造，俾我哋去成為我哋人生最好嘅教練啊！所以嗯每一個家長啊，其實已經個天送咗個最好嘅人生教練俾我哋，因為佢必然會捉到我哋最不能觸碰到嘅痛處，令我嗯哋即係過去，即係我應該咁講，我再褪後翻少少講就係，我覺得自己嘅即係喺未做媽咪之前呢，自己以為自己人生都好滿足，因為我好好彩做到好多我自己好中意做嘅工作。但嗯係做咗媽咪之後啊嚇，我先至發現原來其實我一路都冇成長啊！嗯，原來我嗰啲所謂成就又好，成績又好咧，係唔等於一個人係可以成熟，唔等於有成就就係有成長嘅。我都好有咁嘅體會。我好似講，即係講出嚟真係好自揭瘡疤，但係呢一個亦都係我即係回望啦。原來我係一路有好多未成長、好唔成熟嘅地方咧，反而係俾呢啲所謂好自滿嘅成績咧冚住咗。嗯咁當你做咗媽咪之後咧，嗰塊遮醜布咧係冇得再拎出嚟，你係無路可逃，因嗯為我哋面對嗰個係我哋最愛嘅仔女。我唔會放棄呢段關係，唔會放棄呢段感情。你冇得避，所有你自己最脆弱、最不足嘅地方，個問題其實已經係幾十年㗎。不過一路咧都有啲嘢遮住咗。到做咗媽咪之後咧，你係避無可避。你就會原形畢露，逼自己去面對自己嘅不成熟咯。咁我兩個女係針對我唔同嘅痛處，去逼我成熟嘅。我都好有同感咧，就係工作都會令人成長，但係做咗父母之後咧，嗰種成長係好唔同。特別係我而家照顧緊一個幼兒4歲啦，哇！真係你喺好攰嘅情況之下咧，你先知道原來自己脾氣係可以去到咁差嘅。咁我想問你，你有讀過咁多蒙特梭利啊、正向育兒，而家有 PET 呢啲課程咧，係咪真係幫到你咧？喺邊啲位特別幫到你啊？嗯，其實有乜嘢幫到咧？就係喺你最學你話事街，即係最 stressed out、最大壓力、最攰。其實我嘅世界已經係崩潰咗啦嘅嗯時候，究竟有啲咩幫到咧？嗰個就係最幫到嘅工具啦。我自己覺得。咁但係我自己回望，即係我只有講我自己經驗，因為有陣時你學咗唔代表你用到噶嘛。嗯事實上可能大部分可能我理解錯啦，我自己修為低啦，我悟性低啦，結果我其實係撞過好多次板。我覺得我自己學嘅啲嘢甚至乎係錯添啊。譬如我學過佢有啲係教小朋友，如果佢唔聽，你又俾後果佢。嗯咁可能我演繹得差啦，嗯結果係我嗰陣時個女都唔知得個6、7歲，嗯我一講完之後，佢就竟然佢問我一句：媽咪，你係咪威脅我啊？咁咁我淨係覺得哇，你一語中的喎。其實即係你無論點樣包裝嗰件事，點樣俾後果，其實你根本就係威脅個小朋友。咁嗯又再細啲咧，我又試過另一個導師教我其實都好後悔嘅，真係講真。佢教我用即係仲係用緊 quiet corner，即係你要個小朋友去冷靜。咁嗯，但係嗰陣時佢又好細啦，幼稚園嘅咋，我係搞到一塌糊塗。我係自己更加激動，小朋友亦都崩潰，嗯連其實唔關事嗰個家姐咧都好傷心。總之哦咧，全部都錯晒嘅。咁而家睇翻，其實即係你喺學習嘅路途，除咗你話你要學咗乜嘢啱之外咧，原來更多。我收尾即係當然，我而家明白點解係唔 work 啦，點解係會有反效果啦。但我當時當然係唔明啦。我以為自己都係信服專家、信服權威，咁佢話得，我咪又試咯。但係我試2、3次我都撞晒板，我覺得冇可能係呢條路。咁你係嗯要，即係你要不停自己去揾，我覺得自己適合嘅方式。咁而喺我最崩潰，真係我覺得我嘅人生係冧咗嘅時候嘅之後嘅2年啦，我先至真係，我覺得 PET 係
救咗我咯。但係唔係話哇靈丹妙藥，我一食一拍就個掣撳咗，變咗由紅色變綠色，唔係嘅。其嗯。實都係一個即係以年計時間嘅一個自己嘅覺醒啦，自己嘅覺察啦，同埋要不停咁樣練習，其實係一個修練。好多謝 Rachel 你咁真誠嘅分享，真係令我感受到咧，真係冇人天生就識得做父母，大家都需要學習同成長。同埋我都係嚟到美國之後先知道，原來呢度嘅人所講嘅 natural consequence 自然後果咧，同我自己當初睇書所理解咩叫自然後果，真係完全兩個層次。所以如果各位爹哋媽咪咧聽過或者睇過一啲育兒嘅知識咧，覺得唔係好 work 嘅時候咧，真係可以停一停。有可能係你掌握唔到，亦都可能咧嗰個方法唔係好啱你屋企同埋小朋友。咁我想問下 Rachel 咧，你最多被家長問嘅問題係乜嘢呢？嗯，家長嘅問題其實都幾大概括地可以講到嘅，譬如舉例啦，發脾氣啦，佢好有情緒啊，好生人勿近啊，甚至乎啲家長會形容個仔女變咗目露凶光啊，又或者我行近佢，佢就叫我 leave me alone 啊，go away 啊。或者問親佢，佢好似好冇方向，好冇目標，冇熱情，冇鬥志，咁做嘢好求其是但，同佢講就 IDK，I don't know 你話啦，never mind，whatever。或者我歸納一下兩種小朋友嘅態度，第一種咧就係反應好強烈嘅，第二種就係本撇嘅。咁你會有啲咩建議俾家長呢？嗯，其實全部我自己覺得，即係我或者我自己睇翻我自己先啦。我點樣行過來？我覺得有方法去處理咧。因為原來萬變不離其宗，我其實即係我或者我分享我自己點解我覺得有得學啦。因為你好多家長行入去課室嘅時候咧，係覺得，唉，真係個小朋友問題，佢嗰陣時唔係咁噶，唔知點解咧，或者到初小啊，又或者到高小初中咧，就變咗啦，已經唔聽話啦，問親佢就藐嘴啊、反眼啊咁。好多家長都好似我自己當年，我最崩潰嘅時候，我就係覺得咪就係個小朋友嘅問題咯。包括譬如我個大女係突然之間有一個暑假大病，咁係佢係即係無原因揾唔到點解持續地低燒發燒，我係好受影響，因為我覺得我有個好大嘅責任。去救佢啊！我要去幫佢啊！小朋友有問題，我要去救佢，但係結果我係攬炒啊！我要救嗰個其實原來唔係佢啊，係我自己，因為我個焦慮係滿瀉，滿瀉到連累埋個細女。個細女亦都因為我差唔多成年啦，係淨係諗住點樣救個大女咧，而忽略咗佢。結果佢又用好大嘅脾氣、好大嘅情緒去希望即係得到我嘅注視。當然唔會識得講媽咪，喂，其實你不如俾啲 attention 我，即係唔會咁樣係啦，講啦，其實我係啊。喺度㗎，你唔好淨係掛住家姐啦。佢唔會咁樣講㗎嘛，佢只係會用脾氣啦，用佢嘅我好討厭嘅行為嚟到得到我嘅注視。咁當然，即係我而家睇翻，我用翻 PET，其實我要點樣去讀佢嘅行為咧？其實佢背後有啲咩不被滿足嘅需要？我點樣理解呢個情緒？我點樣能夠同佢共情？等等等等，全部我都係喺PET 學翻嚟。但係好多家長同我一樣，我覺得同我自己當年一樣，都係小朋友有情緒唔得㗎喎，佢咁樣發脾氣唔得㗎喎，我咪要教佢咯。我哋做家長嘅責任就要改正佢啊嘛，但我哋唔知道其實要改正佢之前，如果我哋根本係越行越遠，大家係一個好繃緊，甚至乎係一個咬緊手瓜，我越要佢向東行，佢越要向西走呢個關係咧，係唔會有任何結果㗎。咁所以其實我其中一個最大嘅學習就係，小朋友有問題，其實問題唔喺佢度，
大部分問題就係我自己製造出嚟嘅，即係個女病咗，我以為自己係有好大嘅責任，有必要有義務義憤填膺去救佢。我好似救世主上身咁樣，將佢可能成長一啲成長入面必須要經歷嘅大起大跌又好，小起小跌又好，我將佢變成好似世界末日、嗯宇宙大爆炸嗯咁樣啦。我嘅焦慮係爆晒煲，咁我連累晒其他所有人呢，都同我一齊攬炒，所以我最能夠讓我個家庭幸福快樂嘅就係，其實我要先搞掂好自己。但我用咗2年時間去行翻呢一個起步點，嗯，就係我發現原來係我自己有問題咯。你講嘅嘢咧，同我最近觀眾投票叫我分享嘅書咧《Raising Mentally Strong Kids》嘅內容差唔多，就係小朋友有任何問題咧，家長真係要先反省自己成個人嘅健康發展，無論係生理啊、心理啊、精神健康、社交等等。我想問下，呢個會唔會都係你 PET 課程裏邊嘅內容呢？就係教家長用一個新嘅角度去睇問題、睇孩子，而唔係教家長講啲咩、做啲乜嘢。會唔會係咁？可唔可以分享少少 PET 嘅課程其實關於啲乜嘢啊？嗯，你個自己嘅對自己理解啦，不停發現自己啦，明白自己，繼而我覺得好重要係接納自己。嗯咁呢個係一個 outcome 嚟嘅，嗯呢個唔係嗰個課程嘅主要嘅目嗯標。課程咧，其實我覺得有少少同其他有少少唔同咧。其實佢係一個訓練嚟嘅，簡單嚟講，佢唔係一個課程咁簡單，即係佢唔係教你去點樣嗯做。而係佢直情係 train 我哋用一個全新嘅溝通模式，佢係一個親子嘅溝通嘅訓練，即係有一個好主要嘅藍本啦，教我哋去點樣去睇嗰件事情。因為往往就係我哋，譬如我自己嘅個案就係，我將阿女嘅問題攬咗上身啊。包括嗯係細女嘅情緒啦，大女嘅健康啦。咁大女嘅健康後來我都用咗差唔多成1年時間咧，去發現，跟住最重要係承認，佢承認其實唔係淨係佢身體問題，個根源其實就係個心有問題。但係呢啲心唔係冇得醫嘅，不過我將件事搞到好禍，所以係令到件事係更加加倍難去處理。但係即係最大問題就係我哋將個問題嘅 ownership 睇錯咗，我哋將好多孩嗯子嘅事情咧攬晒上身，跟住搞嗯，到自己都冧晒檔，成個家庭係變咗 dysfunctional，因為媽咪嘅氣場好大噶嘛，我哋係係係主宰咗成家人嘅幸福嘅差唔多。真的真的。咁但係當我睇清楚，我有一個好簡單易用嘅，彷彿好似一個指南針咁樣，讓我睇清楚，咦，究竟呢單嘢係邊一個擁有問題先？係邊一個嘅問題？咁我咧會知道究竟我要做啲咩。佢每一樣，佢係將問題咧用佢嘅本質去界定咗，跟住會有相對應一啲最有效嘅溝通方式，包括。譬如我哋應該幾時講啦，點樣講啦，幾時聽啦，點樣聽啦，用咩態度啦。最重要，我覺得都要有一個心法。你要由個心法開始咧，你嗯個情緒會改變，你嘅行為、你嘅態度、你對小朋友嘅態度，即係同一句説話，你叫佢香港媽咪嘅流行語係嘛？每日都唔知講幾多次就係快啲啦，快啲啦，幾點嗯啊咁。變做舉例，小朋友啊，你有冇留意我哋而家幾點啊？你記唔記得下一個目標我哋係幾時出發啊？即係其實成個 approach 啊都會唔同，因為我哋睇小朋友唔同咗，我哋嘅情緒唔同咗。我最近都好有體會啊，因為咧，我睇完某一本育兒書之後咧，我就嘗試練習去改善我對小朋友嘅標籤啦。即係譬如我以前可能會話佢，哇，乜你咁曳㗎？咁小朋友亦都會學咗我講咧，啊，我又做一啲曳嘢啦咁樣。咁但係最近咧，我就改咗一個標籤同佢講，你又喺度探索世界啊咁樣。咁我個女而家都會學
學咗我講咧，就係我喺度探索世界嘅咁樣，我就發覺咧真係改變咗一啲溝通嘅字眼咧，成個育兒氣氛啦、關係咧都唔同咗好多。咁呢幾年好多人移民啦，第一就係英國，第二就係加拿大啦。我想問下你，你覺得有啲咩文化衝突，你同小朋友要適應呢？咁 at least 我知道美國同埋加拿大啦，而家都有好多 pronoun 啊。對於我哋呢啲80後嚟講咧，真係好難去理解，同埋唔知點樣教小朋友。你有冇呢方面嘅困難呢？嗯，我自己係好大衝突嘅，但係咧，對於我兩個女嚟講咧，我睇到咧，佢哋係豁然開朗嘅，佢嗯哋係真係如魚得水，因為香港，因為可能個 upbringing 本身咧，即係正如我講，我覺得我自己對於放手咧，我係好冇包袱嘅。因為我嗯好信任佢哋，佢哋亦都因此而得到好大嘅自信，亦都會因而有真係嘅，即係其實一連串嘅理由，自信去到自我價值，到自發，到自律，一路咁樣發展落去呢。其實個小朋友佢好知道自己要啲咩，正正因為佢好知道自己要啲咩，喺香港呢個環境呢，佢好難滿足。嗯佢會有好大嘅失落同埋挫敗，因為佢知道喺香港嘅無論係節奏啦，定係提供到嘅 content 咧，係唔會滿足到自己。咁呢個講嗯緊主要係我個大女咧，亦都係因為佢。所以我決定有呢個方向，就係我覺得我要識得睇呢個小朋友，我知道佢嘅氣質係乜嘢，佢係一個相對好慢條斯理嘅人，佢嘅節奏就係咁啦。咁呢個係佢嘅特質。如果我猛咁批評佢，點解你做嘢慢吞吞㗎？可唔可以俾啲效率啊？香港人唔好最緊要快啊嘛。咁即係呢個係我好係自豪嘅嘢嚟嘅，以為係係原來個天就係俾一個慢吞吞嘅女俾我。係，我都係。我就係要睇到佢嘅特質，其實佢係一個 artistic 嘅人，佢好醉心跳舞，但係佢喺香港佢點樣可以？即係就算你點樣犀利，點樣做 time management，佢唔會應付到學校，兼且譬如佢而家跳緊係每星期25小時嘅芭蕾舞訓練啦，佢而家已經唔係喺我屋企住啦，哇佢14歲，但係佢已經去咗距離我屋企5小時飛機嘅另一個城市，自己獨立入寄宿學校，有讀書同埋芭哇蕾 training。咁咁呢啲係我諗喺香港嘅環境唔會俾到佢咯。喺度，咁但係同時當然我好明白你所講，即係我小朋友佢好享受喺呢一度嘅空間，因為佢能夠追尋，即係 given，即係條件係小朋友揾到自己方向，咁佢會好享受呢一個空間。同時，如果係一個好唔知自己應該做咩嘅小朋友咧，我可以好睇到呢度嘅文化係會好影響佢，好安於現狀啊！因為嗯嗯喺呢一個大環境底下咧，其實佢哋即係成個教育界係有一個好強烈嘅意識，佢哋嘅心目中嘅平等唔係一個平等有教育嘅機會咁簡單，佢哋心目中嘅平等係要每個人出到嚟嘅 output 都要係同一個水平。咁你喺大家嘅努力程度、鬥志、熱情，全部都唔同嘅情況底下，你唯一能夠確保同一個水平，就係你要將嗰個水平無降低，限拉低。咁你變嗯嗯咗將係，咗最低嘅水平變咗做最高嘅標準，呢一個文化係幾有問題嘅，因為你令到成個世代嘅青年人呢係冇乜鬥志。嗯嗯唔嗯需要去做，包括加拿大特別是就係嗰個社福系統都幾能夠俾到你有必要，即係甚至乎冇必要嘅嘢，包括佢哋口中嘅安全毒品啦，而家即係甚至乎口中就唔係毒品啦，係 substance 啦，咁等等，即係呢啲情況底下係一個好大嘅文化衝擊嘅，所以其實我自己都收到好多。
即係家長嘅求助就係你咁嘅環境你點搞呢？亦都因為個大環境係咁，家庭教育1萬個重要就係咁解咯。你講嗰種獨特嘅公平文化呢，我哋美國呢邊都有嘅。咁心態致勝嗰個心理學家亦都有做過研究，去指明美國有呢個現象啦，就係佢哋會為咗建立小朋友嘅自信心呢，從而降低呢個課程嘅難度，令到希望所有嘅小朋友都攞到 A 咁滯。但係同時間帶嚟嘅問題就係，當所有人都做一啲能力所及嘅事情，個腦就會因為缺少刺激而變得比較蠢啦，或者冇乜進步啦。所以我都識一啲本地嘅白人媽媽同我講，佢哋個小朋友喺 public school 讀到10歲咧，都好似文盲咁樣，跟住就焗住要送佢哋去私立學校。因為喺美國都係，如果你係好有主見啦，好有知道自己想點呢，你就可以得到好多資源同埋機會。但係有好多小朋友同年輕人都係即係漫無目的噶嘛，或者比較 lay back 咁樣呢，咁佢哋就會好一事無成咯。所以更加重要係唔係由將個教育俾咗學校。其嗯實我覺得無論你身處地球任何一個角落，教育從來唔可以外判俾任何人，因為最核心嘅教育包括我哋點樣讓小朋友睇到自己，亦都讓點樣做呢？第一，最簡單就係我哋要讓佢感覺被看見。咁呢樣嘢以為好容易，我擘大眼㗎咯喎，我有耳仔，成日都聽佢講嘢喎，從來唔係咁樣嘅，真係。即係我都係，當然我都係又係做咗媽咪，我先至發現原來真係讓佢被看見，係我要看到小朋友好嘅一面，睇到佢嘅特質，要讓每一公眾教育從來唔會咁做嘅，因為呢個係一個即係 mass education，佢點會睇到每一個小朋友嘅獨特之處？嗯只要自己媽咪、父母、家長係可以咁細微，有咁嘅能耐去讓每一個小朋友嘅自己被看見。當佢嗯知道自己係邊個，佢就會有能力覺得我係值得。佢會有能力抵抗所有大環境，哪怕你呼吸就係好㗎啦，你有出現已經係 very good 㗎啦，嗯即係嘛？哇！你冇瞓覺，你有交功課，哪怕份功課係遲交，你已經係 awesome 啦。即係譬如我自己小朋友，我睇到佢哋都會覺得，喂，唔係啊嘛，可唔可以有少少要求啊？真㗎，佢哋會咁講啊？係啊，即係佢哋係好不滿嗰個，即係成個氣氛。即係我覺得我同小朋友都幾能夠做到同一陣線嘅，喺所有大是大非，我覺得好核心嘅價值。當然佢嘅世代同我睇嘅嘢會有唔同啦，但係即係點覺得自己，譬如對毒品啊，覺得自己是否值得啊？我點樣揀朋友啊？譬如我睇佢所有朋友，我係好順眼嘅，我一定要覺得自己，我一定覺得佢哋好順眼，因為我要讓佢哋都覺得自己係有能力揀到好嘅朋友。佢每一個朋友，我都會講到佢哋嘅好嘅地方，好值得欣賞嘅地方。呢一樣嘢係讓個小朋友都對自己慢慢建立信心，我值得揾好嘅朋友。尤其是喺青春期咧，佢嗰個 peers 嘅影響係好大。你可以見到，即係之前你同我溝通過，你覺得即係 Charlie Kirk 呢個 case 對你都有好大衝擊。譬如你睇到而嗯家拉咗嗰位青少年，你睇到佢嘅 family background 同佢本身嘅價值係有幾大嘅衝突，原因好可能都係嗯嚟自 peer。所以呢啲好核嗯心嘅，我覺得都係一個教養。你叫佢教養又好，教育又好，肯定就唔係管教。但係呢啲就係我哋其實一定要喺屋企做，而唔可以假手於任何。我哪怕你喺亞洲定係歐洲定係美國美洲，其實都唔可以假手於人。
我覺得好 interesting，我真未聽過人哋咁樣講，即係唔止要欣賞自己嘅小朋友，就要欣賞佢所揀選嘅朋友，mention 佢一啲好嘅特質，以至佢咧會去嗰個方向去揾更多嗰一 type 嘅好朋友。咁我又想請教你點樣訓練小朋友嘅主動性同埋自律啊？你要讓佢有無窮無盡嘅機會去學習。其實大部分咧冇佢不能所，即係家長投訴佢，哎呀佢唔知自己想點㗎，你踢一踢佢先喐喐，嗯你唔踢佢，佢唔喐㗎啦嘅家長。嗯，最大嘅其中一個障礙就係呢班家長往往太勤力、太積極，看手嘅問題都係去翻。佢太過勤於去督導佢哋，5分鐘嗯仲未做㗎，10分鐘仲未做㗎。即係我眼中嘅佢就係一個本撇嘅人，我要不停督佢。咁嘅嗯底下養成嘅孩子，佢不單止會養成依賴，佢要贏你就係我能夠拖多1秒我就贏啦。大家捲咗入去個 power struggle 入面，同埋嗯最慘就係去到一個點，反正都係你話事啦。咁啊，why would I care？係嘛？即係我哋最唔想養成就係皇帝唔急太監急嘅情況，但係往往就係因為我哋太積極啊！嗯我哋好上心，我哋嗯以為即係剛才就係去翻我哋點樣睇乜嘢問題係屬於自己，乜嘢問題係屬於小朋友咧？我哋好錯誤地將佢嘅問題攬晒上身，幫佢解決問題啦，俾意見俾佢啦，提醒佢啦，教佢點樣行啦。但係我哋真係唔記得咗，正如我自己學做阿媽一樣。我最大嘅 learning，我一定要痛到我覺得世界係崩潰。我係由嗰一刻，我先至開始的起心肝。即係我之前咁多年我都一路學啊嚇，但係嗰啲嘢全部冇一樣用得。我係由跌到最痛嗰一刻，我先至係有最大、最成熟、最深刻嘅學習。我哋小朋友都一樣，學習古今中外，別無其他方法。嚿石頭喺前面，唯一一個方法就係讓個小朋友諗辦法點樣跨過石頭。我哋每一日都不停去嘗試將個石頭幫佢搬開，行開少少啦，教佢點樣攬過去啊、跳過去啊、訓練佢跳高啲啊，定係訓練佢大隻啲啊等等，都冇用。佢一定要自己行。其實係去翻課題分離個問題咯，要俾小朋友走佢自己嘅路。嗯，因我講就好似好容易，但係由小朋友食飯開始，你要諗下啦。其實明明小朋友佢有機會學習噶嘛，佢有機會學點樣自己食嘢嘅喎，但係你見到嗯比比皆是，為到4歲啦、5歲啦，甚至乎我見到有係直情嗰啲，即係我嘅年代就見到好多父母係成套餐具包埋剪刀咁樣拎出嚟去幫小朋友剪完之後，好啲就俾佢自己食啦，唔好啲就係即係比較依賴咧，就幫佢餵埋啦。甚至乎而家係擺埋個套嗯餐係有埋部 iPad，我哋係不停地蠶食小朋友能夠學習嘅能力。我哋係唔係 嗯，empower 佢？我哋係不停 disable。介入佢哋嘅課題啊，咯，咁呢啲係啊咪就係我哋係係。養成最拉尾，即係剛才你講，可能到10歲、12歲，你會發現其實佢真係冇能力啊！佢真係好 lost，佢自己都嗯唔知點，因為由細到大，我有嘅所有問題，無論家長因為怕麻煩啦、怕尷尬啦、怕俾人哋用奇異眼光望住自己啦，怕佢做得唔好俾老師嗯批評，收到老師投訴啦，有嗯好多好多唔同嘅擔心嗯底下幫佢孭咗呢啲嘢，嗯，絕對而最終係認同嘅。導致呢個後果咯。我可唔可以八卦問你呢？你讀過咁多育兒嘅知識呢？呢樣嘢會唔會反而成為同丈夫嘅衝突呢？嗯，我可能比較好彩啊，我先生嘅慧根好高嘅，佢嗯有少少係即係 natural born master，佢俾我係一個好用邏輯思維講道理、講分析、嗯講啱同錯、講 judgment，呢個亦都係我自己本身我個工作嘅強啊，項。
That's true。所以點解我做媽咪之前，我覺得呢啲所有嘢都係好嘅喎，好嘢嚟嘅喎，理所當然。我從來冇諗過，喂，一個人有觀點、有態度、有立場，好嘢嚟㗎嘛，係嘛？即係代表我識得分析啦。但係原來就係天生俾咗我兩個好唔同嘅女，令到我覺得原來感情係最重要啊！你要嗯有你要有感情，你要有關係，你就什麼都沒有關係。嗯原來係咁簡單，但係當然我要經歷過，即係人生嘅低谷，即係所以你問我乜嘢最有效啊？最有效嗰樣嘢唔係喺你人生好精彩係嘛？哇，個小朋友品學兼優嘅時候用到，根本你唔需要用。最有效嘅嘢就係你喺人生最崩潰嘅時候幫到你嘅，你就發現嗰樣嘢係最有效，因為嗰樣嘢一定係最擊中我哋嘅痛處。嗯而對我嚟講就係，我係做咗，即係我係經歷過人生低谷，我先至發現原我一路逃避嘅，我一路都覺得誒啲人講咩鬼感情啊，唔使咁 sentimental 嘅，人啊梗係用logics and reasons 行先啦。哇！原來我呢一套係對教養小朋友係反而係一個障礙嚟嘅，即係如嗯果識得好好利用。咁所以我要訓練自己去講，去用情感啦，去點樣共情啊！即係我嗯，講，即係你講呢啲大道理好容易啊嚇，人人都係啊。噏頭。講嘅時候係噏頭啊，共情啦，點樣同理同感啦，點樣接納小朋友啦，哇！講嘅時候噏晒頭，你就去到你最 stressed out 嘅 moment，乜嘢都拋晒，拋低晒，你就係跌翻去上一代俾你嗰套，即係幾百年嗰套。本能反應攻擊啊嘛，一係啊，係啦係啦。我好好彩就係我先生係好講情感嘅，所以嗯，我係完全一粒一突。但係我哦，未去到低谷嘅時候，我唔識得咁欣賞佢呢一方面嘅能力。嗯即係我就係覺得，唉，你即係佢唔係佢係第二種 animal，佢係第二個 thinking process 嘅，佢唔係 think 嘅，佢係 feel 嘅。，feel，嚇！即係我直情覺得，喂，啲人係講 feel 嘅咩？原來就係、係真係講 feel，係要講感受。係，我直情覺得，即係我未做媽咪之前，我覺得呢樣嘢喂冇嘅。Rachel，我就係一個講 thinking 嘅人，你唔好同我講 feeling 啦。但係唔係就係因為有個咁嘅人生嘅經歷，有個咁嘅小朋友，你必然要逼你去學。而我好高，我真係覺得即係 PhD 俾到我嘅就係，我覺得我之前係冇可能識得咩叫 empathy 啊！我直情覺得呢個係字典嘅字嚟嘅啫。OK，Wikipedia 會俾個 definition 俾你，但係點係。去活 empathy 咧？我係唔識嘅。多謝你嘅分享啊，Love and Logic 咧都好重要，我亦都好欣賞咧你欣賞你自己嘅先生，因為好多時育兒之間咧，爹哋同媽咪咧嘅唔同，好多時係會帶嚟衝突，但你真係睇到先生嘅好咧，以至大家可以互補不足，我覺得呢樣嘢好美麗啊！如果大家有啲乜嘢問題或者有啲咩題目想我同 Rachel 可能下次再傾嘅話，歡迎大家留言同我哋講，我會將 Rachel 嘅 YouTube 連結擺喺資訊欄同埋 comment 嗰度俾大家。再次多謝 Rachel 上嚟我哋今集嘅節目。如果中意今集嘅內容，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俾個 like，留言同我哋講你嘅想法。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拜拜。